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小。小關，今日咧要同大家介紹好多新嘅產品。依家我先同大家介紹呢隻超細隻嘅8.4寸嘅曲比魔方嘅平板，佢係8.4寸嘅，佢係好似一個掌上機咁樣，你一隻手都可以咁樣揸到嘅。咁細個，係，同埋佢係可以插 SIM 卡嘅，可以插到2張 SIM 卡。咁佢咧雖然係插卡版本，佢都係一樣係國際系統嚟嘅。有 Google 系統啦，咁 YouTube 啊呢啲全部都係有晒㗎啦。佢呢個畫面咧都係非常之靚嘅，佢係 2K 嘅畫面嚟嘅。你睇速度咧係非常之快啊！曲比魔方呢個牌子咧，佢已經係在深圳係做到差唔多20幾年㗎啦，好出名㗎。你平時如果中意打機咧，打機呢個 size 係好舒服嘅，因為係啱啱好兩個手掣咁樣揸住係好舒服嘅。咁或者係有啲人咧，佢係中意睇小説嘅，咁呢個 size 咧都係比手機大啲。有啲人咧，佢係手機咧覺得太細，咁正常嗰啲 pad 咧佢又覺得太大，咁呢隻咧佢係啱啱好，好似你咁樣擺你嘅褲袋都擺得落嘅。咁佢都可以插 SIM 卡，你可以當佢係一個備用機，或者係一個手提電話可以咁樣用嘅，當一個大嘅手提電話。因為有啲人可能有一啲長者咧，可能覺得手機太細隻啦，咁呢隻咧一定係比手機大好多，因為佢8.4寸嘛，大好多。手機一般係5點幾啦、6點幾啦，冇咁大嘅。咁我哋頭先都講咗啦，呢部機佢呢間公司最主要係做緊咩？打機用嘅。咁佢打機咧個速度一定要快，係嘛？咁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 range 數咧，佢係8GB加8GB嘅，相當於可以最快可以16GB，range 係可以16。咁內存咧，咁大家睇下佢個內存係256GB 喎，256GB嘅，相當於佢係呢部機嘅 range 數係16GB加256GB。呢個 range 數咧係非常非常之 OK 嘅，都非常之高打嘅啦。無論你平時中意玩嗰啲咩遊戲啊，都支持到㗎。咁因為依家咧市場咁細嘅平板咧係好少可以做到呢個咁大嘅 range 數同埋咁大嘅內存。最重要咧，佢係真正有牌子嘅，佢個內存咧一定唔會虛標嘅，一定係真實嘅，唔會假嘅。咁我哋咧雖然呢部機除咗打機之外，我哋都一樣會裝好嗰啲開心睇俾大家睇戲啦、睇電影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晒㗎啦。M 加 D 加呢啲全部都可以睇到。同埋咧，如果呢部機大家係中意加嗰啲咩1秒天碼，我哋都可以加到嘅。1秒天碼係個好處係咩咧？你平時打機嘅時候，佢係唔需要網絡嘅，因為有啲人咧坐飛機係冇信號嘛。咁我哋係出去旅行咧，佢有啲地方信號唔係幾好，咁你打機可能會窒下窒下。咁呢度我哋係幫大家裝到1秒天碼咧，打機係完全唔會卡嘅，因為係已經係唔需要網絡嘅，係隨時打開即刻可以玩到嘅。咁玩天碼嘅時候，我哋都裝一對手掣俾大家。咁如果你唔中意手掣嘅話，呢個 size 你用手咁樣去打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呢部平板咧係俾大家幾多錢咧？16加256GB咧係980蚊。咁如果你要加個天碼咧，係加150蚊，係1130呢個價錢。買俾小朋友啊，或者係自己中意玩打機㗎，都係非常之夠用嘅啦。仲如果大家買嗰啲大 size 嗰個 pad 咧，要睇埋電影啊，更舒服啲嘅，我哋仲有聯想呢啲平板，啲新款平板。聯想呢個牌子咧，相信大家一定係非常熟悉㗎啦。佢個都係做咗好多年啦，佢個質量係一定有保障嘅。所以你都唔使擔心佢用個過程有咩問題啊，一定唔使擔心啦。係，聯想都係國際大牌子嚟㗎啦，大牌子個個都識㗎啦呢個。仲呢個咧係聯想11寸平板，佢個性價比係最高嘅。就你如果想買嗰啲平啲個平板啊，仲有牌子嘅，嗱聯想呢一部平板係一定啱你㗎。佢係聯想平板，但係唔需要超過1000蚊就可以買到。佢呢個嗰個 size 係11寸，你露宿街睇戲嘅一定係冇問題。佢個 size 啱啱好，唔會太大個，都唔會太重。同佢一樣係國際版，有埋 YouTube 啊、Google Play 啊嗰啲全部都有。佢係細個啲，但佢個 CPU 都唔差嘅，係天璣6300，佢個速度都係非常之快㗎啦。仲一樣可以幫大家裝好嗰啲開心 S 咯，你哋睇電影啊、電視直播啊、卡拉 OK 啊嗰啲全部都可以幫大家裝好晒嘅。所以你如果唔超過1000蚊就可以買到一個聯想大牌子嘅平板同
一個電視盒子。咁佢呢個屏幕係幾多㗎？呢個屏幕係2.5K，都係非常清晰嘅，同嗰個色彩都唔錯嘅。仲有內存，內存大家可以睇下，呢個內存係128G，你如果係用嚟睇戲啊，都一定夠用㗎啦。仲你如果感覺呢個內存唔夠用，你都可以自己買一張 SD 卡入落去都 OK 嘅。仲你都可以睇到佢個 CPU 處理器係天玑6300，天玑呢個系列係非常快㗎啦，到你打機啊睇戲啊一定唔會卡嘅。呢個11寸平板都係非常之大個價錢啦，980蚊，唔使超過1000蚊就可以攞到一個聯想平板。如果你中意大 size 啲嘅，仲嗰個 CPU 真係好啲嘅，你可以攞呢一部聯想12.1寸嘅。呢個平板咧比其他平板要薄身啲，就係華強北最薄身嘅一個平板。未見過咁薄嘅一個平板喎，超級薄，好輕身，同埋好有質感，同埋佢都係4個喇叭，係4個喇叭係杜比音效，你睇戲啊都會舒服好多咯，嗰個音效個聲音好舒服。係同呢個12.1寸嗰個 CPU 係更好啲，佢係天玑6400，都係非常之快㗎啦。仲佢個畫面係2.5K，但係佢個色彩會更靚啲咯，比11寸會更靚啲，所以你睇得到係會更光啲、更舒服啲。CPU 6400係運行係8GB RAM，8GB RAM 都非常之快啦，打機係一定冇問題。同佢係個儲存係128G，夠用嘅。如果你唔要插 SD 卡都 OK。個除咗裝埋嗰啲開心 S 咧，你用嚟辦公都一定冇問題。辦公嘅咧就你到時我哋去送 keyboard 啊，你做埋辦公啊，用 keyboard 會更方便啲。同佢個運行係8GB RAM啊，儲存係128G，你做文書係唔怕嗰個內存唔夠用嘅。同埋都可以插內存卡喎。係插內存卡都 OK。同埋我哋，因為如果用嚟做辦公嘅話，我哋都會幫大家裝好嗰啲辦公軟件。咁佢都有一個叫咩？電腦模式。係有個電腦模式。電腦模式嘅話，你辦公你有可能要去開咗好多個分屏嘛。我哋自己用嘅話，一般係去到3個分屏，去到4個分屏。但係如果你冇電腦模式嘅話，它有可能係只可以開2個分屏。你有電腦模式就開到4、5個分屏都冇問題。所以你一邊做埋辦公啊，一邊聽下歌啊，一邊睇下電影啊，一邊使用都 OK。係，就有電腦模式會方便好多咯。你可以當佢係一個 Windows 呢樣用，你睇你都可以自己揀佢個大細啊，都冇問題。仲呢個都可以投屏，有無線投屏嗰個功能。你如果感覺屋裏睇，你要用個大電視機更大啲睇都 OK。仲你冇盒子，你就用呢個都可以裝埋盒子功能。你無線投屏投到電視機咯，去睇得更舒服啲咯。但你攞出街嘅話，就攞呢一部好輕，呢個真係輕咗好多。12.1寸仲咁薄身，你揸住都方便啲咯。呢個呢部幾錢？聯想12.1寸個價錢係1280，聯想12.1寸，仲有送晒嗰啲保護套、貼膜、keyboard、貓鼠同耳機同筆全部送晒，同裝好嗰啲開心 S 免費裝好。仲你如果中意打機要裝嗰啲1秒天馬都 OK 嘅，都係加多150蚊。仲如果大家中意最好嗰個 CPU 嘅話，那就可以攞呢個聯想12.7寸嘅。佢個 CPU 係天玑8300，係最快嗰個 CPU 嘅，同佢個屏幕係2.9K。所以如果你要好啲個屏幕、好啲個 CPU 嘅話，你可以攞呢個聯想12.7寸，佢個 CPU 會更好啲。同呢半有一個功能就係佢可以有線投屏，你可以插 HDMI 線投屏到電視機咯。所以呢個功能會多少少。仲呢個聯想12.7寸個價錢係1750，一樣有送埋嗰啲 keyboard、滑鼠、筆、耳機全部送晒，同裝好嗰啲開心 S。咁聯想都一樣，如果大家呢3隻 size 有需要裝1秒天馬呢個需求嘅話，都可以一樣裝到嘅。係。咁接落嚟同大家介紹第2件產品，呢個係咪大家好熟悉嘅一個手錶嚟嘅呀？咁呢隻手錶可以做到咩？我覺得同
原廠咧基本差唔多，佢個速度非常之快，你哋大家可以睇下，佢屏幕係非常之好嘅屏幕嚟嘅。呢隻係 JD Ultra 4嘅手錶嚟嘅，同埋呢隻手錶咧係可以防水嘅喎。我哋依家逐個同大家介紹佢嘅功能，佢勁在邊度咧？首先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個殼，佢個殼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，同其他嗰啲牌子嗰啲殼咧係完全唔一樣，呢個非常之有質感。佢係如果你戴咗手上咧，其實係基本睇唔出佢係華強北個版本嚟嘅。大家有冇睇到佢呢個錶面好熟悉咧？佢依家最新款嘅錶面咧係呢隻嚟嘅，嗱，我哋撳一下，勁唔勁？係咪同嗰個一模一樣？嗰個係有顯示個秒針嘅，佢會行緊嘅，勁唔勁？佢係咪同嗰個原廠係一模一樣嘅？佢係有顯示個秒針嘅，你一撳咧，佢係會喐嘅。華強北其他牌子嘅手錶冇呢個錶面嘅，得呢隻款先有。所以大家如果要買嘅話，都要嚴峻呢個型號先可以有呢個錶面，其他一定係冇㗎啦。咁除咗呢個錶面，其他錶面都有，仲有我哋之前咧都有買過好多Ultra 嘅手錶，但係有一個問題咧，佢個提手呢個功能唔係反應都幾快。咁我哋依家試俾大家睇下，咁我一轉即刻係去亮屏啦，好快嘅。所以呢個特點咧，佢係呢個反應嘅功能係非常之快嘅啦。佢呢個仲有一個特點係，佢係4G 內存嘅，其他手錶係得1G、2G，咁手錶咧本身已經係佔用佢個內存嘅啦。呢隻佢係有4G 內存嘅，可以當佢係一個 USB 去用，佢儲存嗰啲嘢落去。可以睇到佢呢度係有 App Store 嘅，佢裡面可以安裝嗰啲咩地圖啦，唔同嘅 App 嚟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呢個畫面係非常之順暢。咁同佢都可以連接手機接打電話、訊息啦、運動啊呢啲全部都冇問題㗎啦。咁仲有 WhatsApp 啊呢啲都可以收到訊息，接打 WhatsApp 嘅電話都冇問題。好多功能嘅，仲有相簿，你插到電腦落去，之後儲存你嗰啲圖片，擺下你個手錶落去，平時打開睇或者係放大縮細都可以嘅。嗱，我哋依家打開佢裡面本身有嘅圖片，你睇佢係可以放大用嘅。就係相當我哋手機差唔多嗰個效果咯，所以你如果自己要儲存落去都冇問題，儲存自己嗰啲圖片，咁仲有呢啲驚奇跟蹤啊、女性用嘅都可以嘅，咁 Facebook 啊呢啲全部都可以用到㗎。咁佢呢個係呢隻錶嘅功能，同埋佢個心跳咧，我哋試過啦，測過啦，佢個心跳個芯片都係比較好啲嘅，所以測得比較準啲。我哋試過咁多隻手錶咧，呢個心跳係最準嘅，所以如果你本身係買翻去想測下你自己嗰啲健康嘅話，呢隻都啱你用嘅啦。仲有佢個充電器比其他嗰啲充電器比較特別啲，佢係觸點式嘅。咁觸點式嘅好處係咩？充得比較快啲。個 USB 都支持輸出嘅，你可以插到電腦落去，轉成一個 USB 後輸出都可以，唔單止係一個充電器。咁仲有佢有2隻色。同呢個買緊幾多錢咧？呢隻手錶咧會比其他牌子貴少少，但係我相信佢一定係值得嘅，288蚊。多咗咁多功能。最重要咧，佢呢隻錶擺喺水裡面，擺1分鐘佢都可以用到嘅，唔會壞嘅，一定係真正防水嘅手錶嚟嘅。如果大家有需要買手錶嘅，可以過嚟睇下呢2隻。咁接落嚟同大家介紹一隻翻譯機，呢隻係最新款嘅 F19嘅翻譯機。咁呢隻嘅翻譯機有咩特別咧？呢個一打開咧，可以睇到可以入去智能辦公，佢係有一個可以智能辦公嘅功能。咁仲有一個咩？視頻通話。我哋嗰啲平時嗰啲翻譯機咧係冇呢2個功能嘅。咁呢隻咧佢係做到智能辦公、視頻通話呢個功能嘅。視頻通話就係你可以同嗰啲朋友啊，你睇呢度可以寫住，可以用WhatsApp 啊、Gmail 啊、WhatsApp 微信啊、Facebook 啊，同唔同軟件嘅嗰啲朋友傾偈，咁都可以翻譯。咁對方係唔同語言嘅話，呢隻翻譯機佢都可以幫到你。咁都有其他功能，在線翻譯啦。咁在線翻譯嘅話係要連網絡先可以用到。咁在線嘅翻譯嘅話，佢個語言係有142個。你睇有咁多唔同國家，好多你見過或者係未見過，或者係嗰啲比較細嘅嗰啲國家，佢嗰啲語言佢都有㗎啦，142個。
咁都有一個離線功能。譬如你去到一個地方，你暫時未買嗰啲當地嗰啲流量卡啊、數據卡，唔知道要點樣同人哋傾偈，咁你可以用離線翻譯。咁離線翻譯咧係有22個語言嘅，可以中文轉粵語啦，粵語係一定有㗎啦。有咁多語言，英文、德文、日文、韓文呢啲全部有晒㗎啦，好多㗎。咁我哋依家試下用粵語轉普通話。你好，我想買一張流量卡。你好，我想買一張流量卡。係啊，翻譯得好好嘅。咁如果粵語嘅話，你再撳住呢個掣，再翻譯出嚟。好啊，要一張係嘛？好啊，要一張對吧？如果係俾對方講咧，你撳住呢度，咁你講咧，你撳住呢度，咁自己揀咗語言，同埋你頭先大家都聽到啦，佢個聲音係非常之大聲嘅，咁你都唔怕話驚對方聽唔到啊，或者係睇唔到，所以佢嘅聲音係完全冇問題㗎。呢個係離線嘅功能，完全係唔需要網絡嘅。咁仲有手機群聊啦、拍照翻譯啦。咁拍照翻譯嘅好處係咩？你睇到個路牌啦，同埋餐牌你唔識嘅話，你可以即刻影低落嚟，只要選擇佢個語言，翻譯成粵語俾你睇。咁仲有 AI 大模型啊，呢啲全部都有㗎。咁智能辦公咧，智能辦公頭先都同大家講咗，佢特別係咩？你可以連接你嘅電腦，譬如你平時依家要做一個 Excel 個文件，咁你可以撳住呢度講嘢，佢會幫你打字落去，相當係一個 AI 鼠標嚟㗎。你唔需要自己打字，你撳住佢，撳住之後佢即刻幫你打字出嚟。呢個係佢個智能辦公嘅功能。咁仲有同聲傳譯啦，同聲傳譯嘅話係你講嘅時候，佢係你一路講，佢一路幫你翻譯緊。呢部機咧係最新出嚟嘅 F19嘅翻譯機，同埋佢個呢個重量咧都唔會好重，比較輕身啲。因為有啲人出嚟旅行咧唔中意話太重咧，帶得比較攰啲，咁呢個都係 OK 嘅。呢個係我攞到最輕一個翻譯機啦。係好輕手㗎呢個。咁如果大家有出去旅行嘅需求，或者係想買一隻翻譯機嘅話，可以揀下呢隻。咁佢都有送一個套啦，一條充電線。咁呢個價錢咧係460蚊。咁呢條視頻咧就係我哋3店開張嘅第一條視頻。咁我哋咧係有做個活動俾大家，福利俾大家，就係無論你哋過嚟買任何一件產品，我哋都有送呢個背膜，呢個係有牌子、有3C認證、有安全保證嘅一條快充線，係同埋佢係可以充完電之後佢會顯示充電速度，同埋會自然斷電嘅，所以呢條充電線係非常之安全嘅，全部都係正版有牌子嘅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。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可以過嚟揾我哋買任何一件產品送充電線。我哋鋪頭咧都有沖牙器啦、牙刷啦、食木器嘅充電寶。咁依家好 hit 嘅嗰啲風扇仔我哋都有。咁仲有嗰啲咩鬚刨啊、按摩槍。咁仲有依家好 hit 嘅迷你按摩槍啦、肩頸按摩器啊都有㗎。咁吸塵機，好多唔同牌子嘅耳機都有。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，都可以過嚟行下睇下。我哋坐地鐵嚟到深圳華強北地鐵站落車，揾到呢個 E 出口，記住係喺華強北路落車。如果你喺華強北落車咧，係要行多差唔多10分鐘先至可以到我哋鋪頭。如果你喺華強北路落車咧，嗱喺呢個 E 出口出去，即刻就可以到經濟大廈嘅。咁我而家喺 E 出口行出去，呢度係有一個 E1 出口，呢邊係 E2。我哋就行 E2 出口出去，因為 E2 嘅話全程都係有扶手電梯嚟嘅 ，E1 嘅話就全程都係行步梯。上咗扶手電梯，跟住左轉，直行，前面仲有第二個扶手電梯，跟住上第二條扶手電梯。我哋喺 E2 出口出嚟咗之後咧，右手邊直行。就可以見到賽格經濟大廈。咁記住喺呢度咧，大門口係有寫住經濟大廈4個字嘅。跟住我哋喺左手邊入去，揾到 D03號鋪。
就係我哋嘅小小店鋪啦。呢度係 D01、D02，跟住就到 D03號鋪啦。